佢話我又有新嘅問題啊，在家可以打坐嗎？需要作任何保護嗎？咁不過實在咧，好多人都會有呢個誤解，以為咧喺屋企咧就唔可以打坐嘅，而打坐咧就會好容易有好多danger 危險啊！有咗危險啊！咁所以點解咧？佢就話需要作任何保護嗎？咁我先講在家可唔可以打坐啦？當然可以打坐啦。如果坐喺屋企唔可以打坐嘅話，咁你哋大家咁多朋友，今日有50幾個喺 Zoom 上邊，咁個個都大部分應該係全部都喺屋企，咁咪即係唔使打坐啦，係嘛？咁即係話在家係可以打坐嘅，實在打坐係可以好多地方都可以，就算你喺公園又得，你喺寫字樓又得，你喺餐廳又得，當然啦，喺公共嘅場合都得，係譬如巴士都可以。實在打坐唔係話盤起一兩隻腿，合隻手疊埋，合埋兩隻眼叫做打坐。大家要明白咩叫做打坐？打坐究竟係為乜嘢咧？咁係培養一個正念。呢個正念就等於好似頭先我哋喺禪坐嘅時候講嘅，就係希望自己透過一個靜態能夠降服、明白自己呢個自己一個心，能夠可以調服佢，能夠降服佢。等佢點樣啊？等佢自己知道，哦，原來我有呢啲問題，有呢啲問題，我喺呢啲問題嘅時候，如果啲問題出現嘅時候，令到我會生起咁嘅情緒，或者令到我會做一啲咁嘅行為，而呢啲情緒同埋啲行為有好可能係傷害自己，亦都有好可能係傷害別人。咁我再唔再做啊？繼唔繼續做啊？未學打坐之前可能唔知嘅，因為冇一個覺照嘛。咩叫覺照啊？覺即係發覺、察覺，照即係好似睇鏡咁，照腰鏡咁望住，哦，原來都有污糟喎，原來呢度有皺紋喎，原來啲頭髮唔整齊喎，咁呢個照住嗰塊鏡係好清楚咁，唔會同你加多，唔會減少嘅。你頭髮黑，佢唔會將佢變白，你眼眉黑，佢唔會將你變黃，唔會嘅。個鏡就係咁。所以打坐就係如實咁俾你睇到，你而家當下係點樣，呃唔到人㗎，呃唔到人㗎。咁所以培養打坐咧，就係話希望培養自己一個可以了解自己嘅渠道。了解自己嘅渠道，不單止了解自己內心嘅渠道，亦都係了解內心而家呢個情緒或者呢個習慣或者乜嘢，佢究竟係點樣嘅咧？咁就算譬如我哋出現嘅情緒好澎湃，或者好洶湧，或者好唔開心，或者好開心，或者好多慾望，諸如此類呢啲。如果我哋透過靜坐、透過覺照嘅話，我睇得到佢之後點啊？佢原來我唔跟住佢跑嘅時候咧，佢就唔跑噶咯喎。佢不單止唔跑，佢甚至冇消失嘅。咁所以一定要明白清楚打坐究竟係乜嘢意思。坐一坐可以講用一個字叫做禪，禪係叫做靜慮，安靜咁思慮。思慮唔係用呢個腦袋，而係透過去覺察。所以在家任何時候都可以做呢個行為或者呢個修行嘅方法。當然啦，如果喺公眾嘅場所，譬如你話我坐船啊咁，或者我坐火車啊，或者坐飛機啊，坐巴士啊，我可唔可以坐？當然可以啦。坐飛機比較安全嘅交通工具，即係好平穩嘅，都係嗰幾百人成日都係坐喺嗰度坐10幾個鐘頭，係咪？但係你譬如你坐火車啊，或者坐巴士啊，或者坐小巴嗰啲，車上車落，好多人上人落㗎嘛。咁你就點啊？打開隻眼睛，但係打開隻眼睛，隻眼睛可以唔使望到出邊嘅嘢，但係個心唔追出邊嘅嘢，實在個心係向入邊望嘅。
所以呢個喺公共場所亦都可以收到，可以利用公共場所嘅喺公眾場所嘅時間去收集靜慮都可以。所以點解佛陀話修行喺一日24小時都係可以修行，無論你喺行住坐臥都可以修行。呢就係咁解啦。咁需要作任何保護嘛？咁呢個朋友仔咧，一定係聽到一啲以前聽過啲可能信息啊，或者睇過啲咩書籍啊，咁覺得打坐係會好大危險啊，會走火入魔啊咁所以佢會問呢個問題。咁咧佢就係跟住落嚟咧，佢就係因為咁講，佢話因為聽過道教嘅師傅說，不應胡亂打坐很容易被鬼上身，真有其事嗎？我師傅話就係哪裏咁多龜咧？咁容易龜上身咩？咁我師傅講噶，唔係我講噶。我唔係批評道教嘅師傅，實在佢係講得啱，唔應該胡亂打坐，即係話你唔應該自己隨便去學習，唔應該就咁睇書就去學，唔應該自己聽到人哋講咁做咁你自己翻屋企係咁做，你應該係點樣啊？應該真真正正係去跟一個師傅跟一個老師咁喺禪坐唔係佛教嘅專有嚟嘅。實在禪坐喺佛陀出世之前喺印度已經有佢哋叫瑜伽瑜伽行者。咁譬如你而家所謂喺坊間好多學瑜伽嘅，佢都會有教觀呼吸嘅，但係佢個觀呼吸同佛陀教嘅觀呼吸唔同咁解啫嘛。而佢因為佢個觀呼吸係為健康去出發，而佛陀教嘅觀呼吸係一個心法嚟嘅，而我哋可以改變我哋個心識嘅，改變我哋嘅行為嘅。咁所以你唔應該胡亂打坐，佢講得啱。但係很容易被鬼上身咧。我自己咧就覺得呢個係值得商榷嘅。我好似我頭先講，我師傅話真係咁多龜咩咁就算真係有咁多鬼都冇理由咁容易鬼上身。如果你同隻鬼能夠上你身咧，一定係你同你前世一定有一個姻緣佢今生先要揾你嘅啫，係咪？咁唔係又究竟你打坐抑或唔打坐？但係打坐有一啲人咧係好容易出事嘅。乜嘢人咧？就係佢藉住打坐，希望得到一啲乜嘢好特異嘅功能，或者貪着乜嘢好特別嘅感受或者經歷。咁嘅時候咧，喺打坐嘅期間咧，如果佢有啲乜嘢嘅，譬如有咩特別嘅，或者啲咩比較佢從未有過嘅經驗，而係好愉悅嘅，或者係有好殊勝嘅，或者譬如佢真係坐得比較靜啦，比較定啦，佢可能見到有少少光唔出奇。咁咧佢就會點樣啊？一路喺嗰個景象或者嗰個 situation 嗰個狀況入邊一路追，就好容易生起一種貪心。嗰種貪念咧永無止境嘅。咁咧嗰陣時候咧就會容易出事啦。所以咧我啲人話走火打坐係咪容易走火入魔？我可以講唔係，但係會。點解會啊？就係因為啲人貪境界，貪特殊嘅經驗，而唔放過呢啲境界，好多時咧讓到自己咧係可以講神魂顛倒神魂顛倒，讓自己咧以為自己真係好醒目喺某一個境界入邊，咁嘅時候咧就容易出問題。我帶咗禪修都有20年左右啦，20鬆啲年啦。咁我真係見過，有冇見過鬼上身喺禪修班？冇見過。我有冇見過走火入魔？冇，真係走火入魔，我未見過真嘅走火入魔。我見過嘅係扮嘅走火入魔，就能夠俾我道破嘅走火入魔。嗰啲全部都係貪心而引致嘅。
咁所以咧我哋要有一個實在學習任何乜嘢都係嘅，學佛法仲更加，或者學任何宗教去追隨任何宗教都係，我哋都要好有一個正確嘅觀念，追隨正確嘅宗教先至可以因為樹大有枯枝，族大有乞兒我哋中國人成日都講嘅好多人咧利用譬如宗教嘅種種咧去吸引乜嘢？吸引名色利，係咪啊？所以我哋就無論你學乜嘢咧，都係應該要有一個好正確嘅知見。所以唔好立亂聽，唔好立亂睇，自己唔好立亂做。我亦都好贊成禪坐係一定要跟老師嘅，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喺禪坐嘅時候，你有啲出現咗啲咩狀況嘅話咧，如果你唔跟老師嘅話咧，你去問邊個咧？係咪啊？問邊個啊？仲有禪坐咧，亦都唔好話點樣啊？又跟下呢個，又跟下嗰個，又學下呢樣，又學下嗰樣。我成日都講嘅，我啲學生都知我好中意用呢個名詞嘅，叫混醬。唔知究竟係甜醬抑係辣醬，咁咪變咗混醬啦，係咪啊？咪變晒味咯所以就係唔好混醬。就算真係就係學禪坐都係。如果你話我覺得呢個老師唔夠料咁，唔緊要，你揾個第二個夠料嘅，但係跟嗰個老師。如果你話唔係喎，我而家都仲未知道呢個方法啱唔啱我喎，唔緊要，你花1年半載，但係你一定要喺你學咗呢個方法入邊，你要用功一段時候，你先至知道嗰個方法究竟啱唔啱你。你用功一段時候，你覺得係喎，我不知不覺原來我改變咗喎，咁呢個方法啱你啦，咁你應該就點樣啊？堅持落去，唔好再東張西望啦，唔好再找張三李四。OK。